咦，攞出賣啦，縮入去呢條隧道度咯，唔好去入邊啊，入邊會死啊！落翻，你教嗰邊啦，我教另一邊。喂，我操！係啊，我諗住買嗰啲舊二手書咧，慳翻半㗎嘛。琴日嗰個同我仔前日朝早咧，嗰個打電話叫我俾啲書嗰個買咗3千幾啊，佢話你真係同我講嘅佢話，但係嗰啲舊年佢話佢準備爆我頭啊嘛！細個仔仔啊嘛，咁就話佢中一嗰啲書係我買啲舊書啊，都要3000幾4000蚊啊佢話。我諗住買二手書咧，佢話旺角有間買二手書咧，就8成新嘅咁樣嘅，佢又收啲舊書嘅，1/3個價錢收喎，即係要好新淨咯，入邊冇寫嘢嘅。佢我咪同喺度睇研究下咁樣咯，唔小心上網睇下，原來好多細節嘅條款嘅佢話，原來8成新咧係人哋入邊啲書咧冇寫過嘢嘅。即係都咩嘅咁樣先收翻1/3，就俾張書100蚊，就咪收20蚊咯。咁佢買出去梗係要賺你嘢啦，咁啊所以都要買咯。所以係二手書都貴嘅，係啊，呢個香港2000人份嘅。下來吧。鏟，hacker 鏟晒，呢個鏟15，佢咩 kit？佢咩咗 kit 85，what the fuck？我冇理。如果你贏埋就真係，而家啱兩個人卡住都唔知咩位度直接。仲東邊 2A 搞依家會笑人。Oh fuck！邊條仆街嚟？哎呀乜料啊！我無啦飛咗過嚟嗰個位度，佢喺度出麥啊！得佢，一滴血。佢個穿麥唔知嘢飛咗過嚟放咗度，落去呢個位，唔好過去嗰邊啦。冇撚。幾零嘅嗰陣，即係幾多出版嗰啲㗎嘛，我哋書單執㗎嘛，咁我就全都唔使煩嘅，我就你學校發咗書單咁，佢有得學校佢有得去借嘅，咁咪一次過㗎啦，先仔拉翻嚟咁就唔使煩咯，咁就咁啊。不過依家想話慳翻少少錢咯，就想去買二手書啫。佢補習嗰村我都自己出嚟，佢係慳打慳嚟。依家唔係咁好嘅，所以你個仔話200幾蚊個糖皮咧，我就好心痛啦。我咪有穿孖呢度，我真係有穿孖。你哋即係唔係啦，即係點啊？就係咩咯？我就比較點講啊？唔知喎，等下先，縮到。比較小氣啲咯。我驚佢哋入邊啊而家。Oh shit！得，我哋就縮喺度啦。你冇，你傻仔，hacker！Easy。